廣東話有句説話叫做民以食為天，意思即係食嘢係好高、好重要，好似天咁大嘅事。食嘢對好多人嚟講，唔單止係營養，仲係生活樂趣。但係如果有一日你唔舒服，我走嚟同你講，你要戒油、戒甜、戒鹹，唔可以飲凍嘢，唔可以食甜嘢，仲要食5種蔬菜，你又會點諗呢？係咪覺得好煩、好大壓力，甚至想同我講，你唔好煩我得唔得啊？今日我哋會透過幾個故仔一齊去傾下3個問題。第一，點解長者會唔肯配合飲食嘅建議？第二，點樣去發掘佢哋嘅原動力？第三，作為照顧者嘅我哋有啲咩具體嘅方法可以幫到佢哋？首先，我想你眯埋眼睛，去幻想一個畫面。呢個畫面可能你都會經歷過。阿敏今年40歲，佢嘅媽媽75歲，有糖尿病。每一次睇醫生，醫生都叫佢食少啲糖，食少啲飯啊。但係睇完醫生返屋企，阿敏仲見佢媽媽喺個櫃嗰度攞咗塊朱古力曲奇餅出嚟食，想叫佢唔好啦。佢媽媽就話：一塊半塊冇咩所謂啦。阿敏好想同佢媽媽講：你唔係唔知道自己有糖尿病係嘛？你唔知道自己唔食得啲咩嘅咩？你試下停一停，諗一諗。如果你係阿敏，你會點做啊？如果你係阿敏嘅媽咪，你又會點諗呢？其實阿敏嘅媽咪唔係唔知道糖尿病有咩風險，而係呢一塊朱古力曲奇餅唔係淨係朱古力曲奇餅咁簡單啊，而係佢而家嘅生活入面唯一可以俾自己嘅少少樂趣。當我哋話唔好食啊，我哋唔單止係攞走嗰一塊嘅曲奇餅，而係拎走咗佢嘅自主同埋快樂。所以我哋第一步可以做嘅就係去嘗試明白，當醫生同老人家講話食少啲糖、食少啲飯，老人家唔開心，佢哋係有原因嘅。媽咪啊，我知道你好鍾意食呢啲曲奇餅，叫你忍呢係好難啊。係咪一兩句説話就有用呢？但係呢一兩句説話就係可以俾老人家知道，屋企人喺度嘗試明白我，接納同埋肯定對方嘅感受，建立信任。唔知你有冇咁嘅經歷呢？阿強今年38歲，佢爸爸70歲，有高血壓，有輕微嘅腎病。醫生叫佢咧要食少啲鹽，要清淡啲。阿強咧佢好努力啊，想學一啲低鹽嘅食譜，煮嘢俾佢爸爸食。但係佢爸爸食咗一啖，就放低筷子話：呢啲係人食嘅咩？冇味嘅，我寧願唔食啦。阿強係咪做錯咗嘢呢？唔係。佢爸爸嘅反應係咪好難理解呢？唔係。你試下諗下，食咗60幾70年有味道嘅嘢，突然之間要食啲冇味嘅嘢，仲係話為你好喎。最後阿強冇逼佢爸爸食嘢喎，佢同佢爸爸講：好啦，你想食啲咩？我煮俾你食啦。阿強冇放棄到，但係佢明白要改變唔係一時三刻可以做到嘅事，就係呢一份耐性。過咗幾個禮拜之後，佢爸爸同阿強講：不如你下次煮嘢食嗰陣時落少啲鹽，等我試下可唔可以習慣啦。有陣時我哋見到爸爸媽媽個腎有事，但係都唔肯食得清淡啲，我哋通常嘅回應就係：都係為你好㗎，你都唔肯聽。我哋可以用返第一個故仔嘅方法，唔好一開始就否定咗老人家嘅情緒。爸爸，我明白食咗幾十年有味嘅嘢，叫你突然之間食啲好淡嘅嘢，梗係好唔慣啦。要接納改變係需要時間嘅，逼佢哋令個關係更加緊張咋。
我哋嘅目標係慢慢一步步去改變，尊重佢哋嘅步伐，尊重自主權。第三個故事係關於阿姨嘅。阿姨今年30歲，佢媽媽72歲，有糖尿病。阿姨好細心啊，每日放工返嚟都親自煮嘢俾佢媽媽食，每一碟餸菜咧都計過晒啲份量。但係有一樣嘢就好令佢激氣，每一次食完飯之後，佢媽媽係都要食糖水，紅豆沙、綠豆沙、芝麻糊，無論係煮啲咩，佢媽媽都會話食完飯唔食糖水唔得㗎。阿姨試過講道理，有糖尿病我哋唔食得咁多甜嘢㗎。佢媽媽就話我都食咗幾十年啦。阿姨試過唔好煮，點知佢媽媽走去廚房煮，仲自己落多幾斤糖添啊！阿姨又試過買代糖喎，點知佢媽媽試咗一啖之後就話呢啲咩嚟㗎？你係咪覺得好熟悉咁啊？你有冇試過呢啲咁嘅情況啊？你覺得阿姨嘅媽媽每一餐飯食完之後都要食糖水，真正嘅原因係咩呢？係佢專登唔理健康，佢專登令阿姨難做。有一日，阿姨就坐咗去媽媽側邊，同佢媽媽傾：媽咪啊，你咁鍾意食糖水，係唔係有啲咩原因㗎？佢媽媽就同佢講：你婆婆咧喺我細個嗰陣咧，每一餐飯食完之後，一家人圍住咁食糖水，係我最開心嘅回憶嚟㗎。原來阿姨媽媽最掛住嘅唔係食完飯嗰一碗嘅糖水，而係一家人圍住一齊最開心嘅回憶。之後阿姨就同佢媽媽講：媽咪啊，不如我哋一齊試下整一啲啱你健康狀況，但係你又鍾意食嘅糖水啊！呢個故事帶出嘅就係我哋要好似偵探咁樣揾出老人家嗰個問題嘅源頭。老人家唔肯去改，背後可能係習慣，可能係回憶，亦都可能係一啲佢哋講唔出口嘅失落。我哋可以嘗試去了解佢哋多啲，就係呢份了解，往往就係改變嘅開始。明白點解，顧及老人家嘅自尊。最後想同你分享嘅係一個最重要嘅步驟，就係點樣去發掘長者嘅原動力。好多時候我哋淨係睇到老人家做唔到嘅嘢，或者唔想做嘅嘢，但係我哋有冇諗過，而家爸爸媽媽退咗休之後，佢哋由家庭嘅支柱變成而家喺屋企冇嘢做嘅老人家，嗰種嘅轉變係幾咁大。所以當你同爸爸媽媽傾飲食建議嗰陣，你可以試下幫佢哋揾返內在嘅動力。我知道你以前移民過嚟捱咗好多苦，都捱得過。要跟呢啲飲食建議一啲都唔容易，但係我知道你一定得㗎。你不嬲咁照顧我哋，係時候俾我哋照顧你啦。好多時長者退咗休之後就冇咗個重心，需要少少嘅幫手去連結返佢哋嘅力量。但係如果你發現長者唔單止對食嘢冇興趣，而係對所有嘢都冇晒興趣，唔肯出門口，唔肯見朋友，唔想講嘢，開始影響日常嘅生活，呢個時候就唔係淨係喺飲食方面入手，而係需要揾專業嘅人士幫手，等佢哋可以得到更加全面嘅支援。尊重過往經驗，連結身份認同，轉移權力。喺呢個部分，我哋會講下唔同嘅廣東話詞彙：營養師、飲食記錄。營養師好多時候會問你有冇記低你平時嘅飲食習慣啊？嗰個呢就係飲食記錄啦。食物敏感、胃口，你嘅胃口最近係咪差咗啊？份量，你每餐食嘅份量大概係幾多啊？熱量、蛋白質、纖維。
如果你覺得今集講嘅嘢有用，記得分享俾你有需要嘅朋友啊！下集見。